大家好，又係我裝修學堂東耀。今日講下中工想去考師傅牌嘅網友，考個底框點裝法？因為佢考試嘅底框同我哋現場嘅裝嘅底框咧係唔同嘅。過嚟睇下。嗱，佢現場有咧一條平水墨600到地下哦，有呢一條地下呢條墨，同埋呢條實時墨。咁佢有嘅高度同埋闊度嘅限制嘅。咁因為我咧就係08年去考試嘅，咁我上網查到嘅資料咧，佢就係話內籠一㗎，計內籠啊，千祈唔好搞錯啊！你聽筆試嗰陣咧，要現場聽清楚喎個高度。我呢個只係話參考嘅啫。1960係個內籠，88係個內籠，記得啊！呢兩個數。嗱，咁基本上現場咧，佢都有提供嘅架撐俾你哋嘅，平水儀啊、平水尺啊、電梯啊，應該要有嘅嘢，你都可以都有嘅。但係你用唔慣嘅話咧，就可以自己帶自己嘅手提架撐過去。咁而家我哋首先要做嘅話咧，就聽清楚佢嘅內容啦，開個大細啦，點做法啦。嗱，佢有呢條線嘅，咁你開頭咧就可以88內籠，你要加翻我哋呢件板啦，你要計到數啦。嗱，呢件18厘板，咁你咪做咗兩隻腳咗先咯，因為佢有俾你嘅呢啲，種喺地下嘅，咁樣嘅，咁啊計數啊，88加18就4100。4100，但係考試咧個個都緊張㗎啦。其實咧佢有3個嘅走斬嘅，3個 mm 走斬嘅，其實就唔使咁緊張嘅，做開咧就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你變咗就可以定咗呢個位㗎啦。可以種死呢兩個佢先。全都。計時啊！
凍咗之後，呢兩個位你冇得走噶啦，係咁噶啦。咁你打埋個平水咯喎。佢係600啊嘛，因為咧佢冇腳架俾你嘅，你只係得喺個台度自己去計數啦。咁我哋就攞翻呢個平水件600，送翻落嚟。我哋呢條麥係905啊，905。嗱，記得攞翻呢個件啊，600。902，905，三個，爭3個，咁你要計數啦。嗱，記得住兩樣嘢。佢有規定嘅喎，棟企呢兩條咧，佢係咁樣看一嘅喎。嗱，頂嗰條咧就係、我都話錯咗，係咪咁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咁樣嘅，喐開呢個握嘅。但係咧，所以你要計翻條數啦。我哋頭先嗰度係爭誤差3個，1906，1960。呢個係內籠麥，哦，內籠麥，咁呢條係冚過嚟啊嘛。但係咧，你加翻多6分喎，因為咧你要呢個位啊嘛。而家你1960咧就係呢個位嚟啊嘛，你要加多咗18個啊。可以戒咗佢啊！我呢條係總嘅1960，我頭先呢個咧就我要戒點3個啦，因為嗰度低又高低啊嘛。1960再減3個，1957，1957。但係右邊嚟㗎，千祈自己寫翻低佢，千祈唔好搞錯，調轉咗就變咗個平水唔啱㗎咯。開腳，嗱，全部都係呢腳嚟戒㗎嚇。呢個頂頭800係個內籠，
呢個係。88係個內籠，你記得每邊延長啦嚇，因為要搭口嘅就指口㗎嚇。好多時啲師傅過去考試就係忘記咗搭呢個口咧，界錯料咧，跟住就提早收工啦。多36，兩邊打。同埋呢個闊度嘅1/3，開呢條坑啊！剝翻佢，呢個唔要，千祈唔好戒錯，戒錯你之前嘅嘢就白費㗎啦已經。呢兩個唔要。
你搭翻出嚟，畫翻落去，嗱都係要乜翻佢啊！自己攞記號啊！兩邊做咯，兩邊做佢唔會爛。一隻。完成，搞掂。你冇諗住打槍啊，揼釘，呢啲佢有俾你嘅。
已經。咁啊完成咗啦，釘好咗啦，開咗佢先。OK， 就咁。佢提供嗰隻飛刃板嚟嘅，唔係我呢隻嚟嘅飛刃板。咁啊，而家可以埋位啦。但係咧，頭先記得咧，頭先我咪度咗有高低嘅，你唔好調轉咗喎，調轉咗唔啱平佢喎。啊，我呢邊我掹咗出嚟㗎啦。你收呢粒螺絲之前咧，覆過呢個企水，唔好揸咁遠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咧，你打個8字撐嘅，68，而家6825啊，呢邊6825。683，但係咧你可以寫低佢嘅，怕你唔記，怕唔記得嘅話寫低佢。呢度625，呢邊係683。跟住我哋咪試下加長多8個，一個斜字斜眼咁加長咗10個試下。683即係684。呢度625就係635，寫低佢。
635，試下，咁樣梯先。長10個咧，可能會有長2個頭，我呢度要隔短啲。
要。可以啊！呢啲鴉皮水，呢邊鴉皮水，咁啊搞掂晒㗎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咁矮嘅話咧，佢誤差咧，佢唔超過3個咧，當你合格。但係網友咧，無論如何都擺咗上去先，扣咗分一件事。你唔擺上去咧，你就輸埋。同埋咧，仲有模擬。因為佢冇定個尺寸嘅，冇定尺寸嘅話咧，咁我咪分工俾佢咯。咁我哋咪大概1米，咁我嚟翻過嚟200，咁就完成埋寫所有嘅項目。佢用冇聲。咁我呢個咧基本上就完成咗啦，因為咧佢現場咧有一條角鐵，咁啊收螺絲嘅啫，一條角鐵，一個斜印，兩邊都係。咁你基本上你收埋呢個嘢咧，呢個就已經完成㗎啦。但係呢個時間咧，我而家直落嘅應該係用咗8個字度啦我諗。咁啊基本上咧呢個框咧，你預計你哋做嘅話咧就個半鐘到啦。咁因為仲有門框嗰啲咧，你可以睇翻我哋嘅視頻同埋呢個氣管。咁啊，應該有啲心理壓力嘅，慢慢嚟咧，好似我呢個咁樣去咧，跟住我呢個咁樣去做法咧，計好晒所有數咧，應該問題唔大嘅。難過呢個車巴字，你預佢長咧6個 N 度，長6個 N 度，咁你打翻個車巴字，同埋收呢個角之前咧，大概個企水咧，你打低佢先再收螺絲，唔好斜得太犀利收螺絲，定死咗個位咧，到時你好難掹翻直嘅。啊，呢個重點嚟嘅呢啲，嗱好難嘅呢兩個車八字，呢個八字角。咁啊睇個門框嗰啲咧，呢個就可以睇翻嗰啲視頻啦，同埋門啊、氣管啊嗰啲我就唔講啦，我就講呢個嘅底框嘅做法，因為同我哋現場嘅地盤係唔同嘅。今日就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